啊，呢一度好靚喎，邊度嚟㗎？福建中學附屬學校，附屬學校嘅即係小學啦。 common room 係咪啊？定係咩啊？呢個校長室嚟嘅呢嗰個校度係。長室咁靚係啊嘅，係啊係啊。校長啊，一路無視佢。路人甲。係啊，請你自我介紹啊。喂，hello，大家好，我係福建中學附屬學校嘅 Eva 校長，大家好。啊，係啊！我第一次即係同你面對面見面傾偈咧，心入邊有好多問題想問啊！嗱，準備咗嘅我哋都係咪先？係咁啊，難得嚟到啦，真係第一次見識你個校長室，不如就從你個校長室講起先。又好啊。喂，你呢度好靚喎，點解咁唔校長室 feel 嘅？係咩？係啊，校長室應該即係係好多書，但係應該係啲大人從門深鎖咁㗎嘛書啊應該但係呢度係啲全部都兒童書啦，好多卡啦，有玩具啦咁，即係好唔係嗰種好認真、好嚴肅嗰種感覺。好認真，好認真。不過我認同，即係唔係話太嚴肅，都係即係刻意係咁樣樣嘅。我都係參考其他學校嘅校長室。首先我好希望我個校長室係有個空間咧，可以俾我同好似朋友啦嚇傾下偈啦嚇，學生入到嚟可以傾下偈啦，咁所以就有一個辦公嘅 area 啦，同埋有我哋而家坐緊呢個 area。咁我好希望多啲同學生接觸，即係同學生接觸其實有好多方法，你可以係去到課室啦，可以去到玩嘅地方去同佢哋接觸啦。但係咧，你會覺得咧，如果你個校長室好似一個家嘅感覺，佢哋咧可以隨時咧行入嚟咧探訪你嘅，係咪好好咧？你做校長第幾年啊？而家第7、第8年左右啦。咁喺呢度啦。呢度係踏入第7年啦，係啊。你點形容呢間學校啊？點形容呢間學校？我諗呢間學校係我將我一生人對教育嘅想法係喺度實現晒嘅一間學校。先從小朋友講起先啦。返學讀書一定要努力㗎啦，呢個冇得選擇。但係喺努力之餘，你都會想你嘅學校生活咧係有其他嘢嘅。可能喺我哋嘅童年啦嚇，返學可能小息食下零食啊，跳下橡筋繩啊，呢啲已經係童年回憶啦。但係呢個年代嘅小朋友，佢哋嘅童年回憶又應該係啲咩嘢咧？你又唔準跑咯喎，係咪嚇？間學校都唔準跑㗎嘛，係咪？咁佢可以有啲咩童年回憶咧？咁我就不停喺度諗呢一樣嘢。咁其實咧，我試過有一次咧，就係喺7樓望落嚟地下操場。我哋呢度操場係2個籃球場嚟嘅。我可以見到2個籃球場裏邊咧，起碼有10樣唔同嘅活動發生緊，係由唔同老師喺度籌辦嘅活動，或者小朋友自己一啲自由活動嘅活動。但係咧係完全冇違和感，而且咧大家係好和平咁咧，係一齊去用嘅一個操場嘅，超過10樣喎，真係超過10樣喎。咁我諗呢個嘅多樣性同埋可塑性，同埋學校俾到嘅嗰個空間俾佢哋，我諗呢個係應該係一個dream school 咯。我哋其實咧呢幾年我哋自己嗰個3年嘅計劃咧，我哋就係訓練小朋友嘅一個嘅表達自己嘅一個嘅能力啦，即係佢嘅興趣啦嚇。然之後咧，我哋第2年咧就係訓練佢哋領導力啦。第3年咧，我哋咧就係將間學校交俾學生，就係由學生咧去主動去組織呢啲嘅活動。咁中間咧，老師其實喺第一個階段咧，就其實就係老師安排嘅，即係譬如話你音樂叻嘅，佢就安排好多音樂演出機會，小息啊就係頭先講嗰啲無端端又出嚟拉下琴啊，出嚟唱首歌啊，出嚟朗誦啊，即係呢啲咁樣嘅機會。畫叻嘅，咁你就真係開 workshop 啦。STEM 叻嘅，咁你就開個 STEM workshop 啦，即係好多呢啲咁嘅機會，全部都係老師安排嘅。咁其實到第2年咧，我哋就開始搞咗一個叫做我校我家我承擔嘅活動。咁咧就係俾學生去申請。我哋全年咧就係 designate 咗大概三個 afternoon 係我哋所有堂係唔上，全部上晝上晒啲堂。咁下晝咧就將間學咧就交咗俾啲學生。咁然之後咧交咗俾學生咧就係佢哋要申請校長職位、申請訓導主任職位、申請班主任職位。OK， 咁佢哋要寫我想用嗰個 afternoon 嚟同啲同學做乜嘢。咁啲老師睇咗啲 ideas 之後咧，就會邀請佢哋嚟做 interview 啦，係啦。咁然之後佢成功申請呢個職位咧，咁嗰個下晝咧就係呢一班同學咧就負責咗間學校㗎啦。咁過年前其實做咗一次啦已經。咁咧嗰次咧同學咧就諗住成個 afternoon 佢哋想做呢個農曆新年嘅慶祝會嚇咁樣。平時我哋老師諗啲咩咧？我哋咪來來去去都係諗下啲咩寫揮春啊嚇，即係最老土嗰啲。最老土嗰啲啦，即係就算啲老師好有創意，但係因為有啲嘢傳統嘢你都係會做嘅。咁但係咧，你諗唔到咧，小朋友會諗啲咩咧？
剝瓜子比賽。嚇 OK 喎，但係係咯，呢個 OK 喎。係啊，嗱，佢哋都有寫毛筆字，但係佢哋就唔係寫揮春，即係總之咧，佢有啲同學英文毛筆字啊。又冇寫乜嘢，佢即係啲同學咧，佢自己識寫毛筆字，咁佢申請咗做教寫毛筆字嘅老師，咁佢就喺嗰度就開幾張台，係開咗個壇就教啲同學寫毛筆字。咁其實我哋透過呢個過程，其實我哋想訓練小朋友就係只要你有嘢想做，你有嘢想 deliver 俾人哋嘅，其實你就可以出嚟擔當啦。咁你就去做啦咁樣。搞剝瓜子比賽，個個好開心。最受歡迎係佢啊嘛。冇錯，因為平時啲小朋友咧，即係你通常都叫媽咪幫你剝，然之後你食啦，即係通常都係咁樣噶嘛。喂，你同同學仔一齊喎，仲要鬥快喎，呢個你平時屋企唔會發生嘅事啦，咁樣樣。咁佢哋玩得好開心，真係翻屋企同媽咪講話，我今日剝瓜子比賽贏咗，真係啲家長話俾我哋聽，哇，學校真係好成功啊！即係咁樣都俾到一個即係成功感俾小朋友。咁我哋其實就啱舊年停課之前咧，就做咗一 round 咁樣。其實咁跟住我哋雖然停課，但係我哋都有繼續係搞下啲活動啦，都係俾小朋友佢哋去希望佢哋自己去諗啦。譬如網上運動會，其實開初咧老師係諗住哇搞咩點樣搞咧網上運動會，佢自己喺度諗可以做啲咩運動，不如咁啊，sit up 啊，咩又係最老土嗰啲啦。咁我就覺得咪都明嘅，即係老師平時拍片已經好多即係要諗啦嘛咁樣。咁我話喂，不如咁啦，我哋諗得咁辛苦做乜鬼啊？叫佢哋諗。係叫佢哋諗，即係佢哋諗下喺屋企點樣最簡單2分鐘可以完成一個比賽項目咁樣。咁就真係咧就叫學生作為一個體育科嘅功課，你就諗一個喺屋企可以進行嘅有一定運動量嘅運動，而且可以比拼嘅。咁就交條片翻嚟，哇！好玩到咧啲小朋友。佢哋我哋咧有即係幾百個入邊咧選咗大概10個8個出嚟，就俾佢哋投票嘅。最後勝出嗰3個遊戲咧，我真係覺得係實至名歸嘅。剝瓜子就快都係繼續。嗰個運動量太低啦。諗咗個咩咧？叫做飛氈啊，飛氈遊戲。咁點玩咧？就係即係攞條大毛巾或者床單或者被啦，點都好啦，就喺個地下咧就畫咗2米，畫咗2米。咁然之後你要起點度咧壓過去，壓到終點。你唔知原來呢個遊戲咧，小朋友係易玩過大人好多嘅。因為我哋啲老師都一齊去參與挑戰。我係幾乎係最慢嗰個，我好辛苦，我睇落去就覺得好容易喎。好似蛙艇咁樣啦。我睇原來個身好重啊。同埋個 core 又要好用力啦。我覺得好好玩，啲同學就真係好熱烈參與。嗰個科技嘅發展啊，令人覺得嗰個 AI 啊，我哋第時咧可以靠科技乜都上網 Google 咁咪得咯咁。但係亦的確係因為呢個疫情啦，加速咗我哋呢一個步伐添，直頭係即係乜嘢都係本身係實體嘅，咩都上網見啦。我哋依家都係網上面見啦，係咪先？咁例如小朋友啦，即係我想媽咪好想小朋友讀呢間學校咁樣。個個都係要拍片啊，18般武藝啊，天才表演啊咁即係又魔術又煮嘢食，差到未玩雜技啊嘛。都有㗎可能。睇唔少啦，係咪先？即係嗱，呢個一回事啦，即係網上面。咁但係其實有一樣好緊要嘅嘢嘅就係表達啊嘛。你好叻，識好多嘢，但係表達唔到嘅。你喺嗰條片可能1分至2分鐘之內，你表達唔到，其實好似冇意思喎，好似已經我全軍覆沒啦，我死緊㗎啦，我冇㗎啦咁樣，即係覺得自己好快。好啦，咁去到呢一啲位啦，有冇啲咩建議俾到即係家長或者小朋友？喂，我點樣可以 show off 到自己啊？係咪真係我講嘢好叻啊，攞個油咁都得嘅咧？我諗呢個問題真係好多家長真係，唔係其實講真，我自己都面對過。我有3個小朋友。係啊。我最大嗰個仔18歲，第2個仔16歲，最細嘅女係6歲。OK。我係橫跨咗幾代嘅家長嘅經歷，即係揾學校嘅經歷。我大仔係點咧？我大仔係同佢 interview 嘅時候咧，佢喊咯，佢喊咯，佢唔想行入去。in 咩啊？小學係啦，行入去喊唔肯 in。細仔冇乜嘢 OK， 到個女咧 in 5間幼稚園咧，有3間佢係唔講嘢嘅。所以我諗即係呢個係好多家長好頭痛，因為其實可能我自己我都比較係順其自然，即係我冇話諗住要點樣 prepare 自己小朋友，但係咧其實坦白講而家。個社會真係改變咗，即係即使我仔嗰陣時喊住入去咧，都係笑住出翻嚟，一樣都入唔到去。今天去考學校咧，真係事實上競爭係真係大咗，所以咧，當我見到我自己個女係咁樣話5間學校你有3間唔出聲，我唔係擔心佢考唔入學校，即係總會有學校收嘅，即係唔需要擔心冇書讀。但係你會睇到有個問題就係
小朋友佢唔 ready 去 present 任何嘢，或者唔 ready 去同人哋去交流，咁呢個係一個問題啊。當時我自己做法咧就係、我俾佢參加芭蕾舞班，因為咧芭蕾舞班咧佢係會有啲表演嘅，咁而且個表演咧係唔使講嘢住嘅，OK？佢芭蕾舞唔使講嘢㗎嘛，係咪？咁但係咧佢會上台嘅，但係上台佢又唔會好驚喎，因為有一班人出嚟，同埋好細嗰陣時仲係好細嚇，仲係好細，咁變咗咧佢開始習慣喺公眾面前要去做跳舞，其實佢不經不覺嘅，佢演繹自己。係啦，佢只不過做翻平時佢上跳舞堂做緊嘅嘢啫嘛。但係其實前面已經有咗班觀眾，而佢慢慢亦都習慣咗呢種嘅環境。咁當然啦，即係唔係一定要去跳芭蕾舞嘅，你打空手道都 OK 㗎，係咪？都幾好㗎。都係有表演㗎嘛，係咪？有比賽有表演啊。其實任何一樣小朋友感興趣，佢又擅長嘅嘢。有機會俾佢最有信心嘅嘢，佢去 present 自己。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起點，唔一定要講嘢先嘅。咁但係當然啦，即係你去到面試，尤其是而家全部係拍片啊、Zoom 啊咁樣，你講嘢就變成唯一一個最好咁表現自己嘅機會。咁其實我自己係開初我係有啲困難，特別係喺我自己女嗰度，因為咧屋企咧我兩個大仔咧，佢哋係讀國際學校嘅。講英文啦，喺屋企啊，睇電視又睇英文啦，阿哥哥又講英文啦，咁我翻咗工啊，姐姐湊又係講英文啦。於是乎我女咧，其實咧佢講廣東話咧真係好有限公司嘅嚇，俾我就俾我啊，即係細個就咁樣，咁都可能間接係因為呢個原因，佢冇乜信心去表達自己。咁所以咧，俾佢講嘢嘅機會就好緊要啦。咁阿女咧就都中意睇下啲即係YouTube 一啲兒童嘅節目啊咁樣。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有一啲外國嘅一啲嘅小朋友，真係好出色，開箱啦。係啊，全部都 YouTuber 嚟㗎嘛，全部都。跟住咧有一樣嘢咧，我覺得好好嘅。就係咧，佢哋咧自己同自己玩，一路玩一路講嘢。嗱，其實呢樣嘢唔關 YouTube 事嘅。就算我哋自己細個嘅時候咧，係好 common 嘅。小朋友就係咁樣啊，揸住公仔啊，扮唔同角色。其實呢啲跟住咧，佢哋咧啲 YouTuber 咧就將呢啲玩嘅片段咧就拍咗做片。我女咧睇下咧，佢就想自己試啦。咁我就覺得好開心啦。即係你揾到樣嘢咧，你係自己覺得你好想去講，好想去試嘅。就算雖然開初唔係中文嘅，開初唔係中文嘅，係講英文嘅咁。都好啊！你願意去開口去講咁啊同你拍下啦，同你玩下啦咁。咁其實佢會自己拍完咧，自己又睇翻。咁呢個中間咧就係佢會做開箱啦嚇，去砌一啲嘢啦，去讀啲 instruction 出嚟啦，咁然之後整嗰樣嘢啦。咁然之後咧，佢喺呢個過程佢就習慣咗。我講完之後，我自己睇翻，呢度我覺得唔係幾清楚啊。咁然之後佢咧下一次拍片嘅時候咧，佢又會有一啲嘅轉變咯喎，咁樣。咁呢個過程入邊，其實佢慢慢佢就習慣咗對人講嘢，所以其實唔係人，係個機器，係咪？望住個鏡頭，係啦，望住鏡頭，係啦，都唔驚咁樣。咁然之後漸漸慢慢地咧，佢習慣咗呢種模式咧，佢就對演出係產生咗一個興趣，即係佢對於即係嗰個 self awareness 啦提高咗啦，佢對演出產生興趣。當然唔係話呢樣方法每一個細蚊仔都適用，有啲小朋友可能。佢根本連睇嗰啲都冇興趣嘅，咁嗰啲我哋陣間可以再討論。咁但係如果個小朋友佢順住呢一個嘅模式，佢都係可以得嘅。其實慢慢佢可以係去試下講下故事啊，去同小朋友可能做一啲 role play 嘅遊戲啊咁等等。其實就幫佢習慣到去講嘢。咁以至於當佢要拍片嘅時候，佢可能一開始嘅時候都介紹下自己啊，好似我哋頭先咁樣，係咪啊 ？Hello， 大家好啊，我係邊一個咁樣樣。咁其實你去Zoom 去面試，或者你要去拍片去面試，其實都係一樣係咁樣嘅模式。咁我覺得家長可以選擇同小朋友玩下呢類型嘅遊戲啦，你當同佢玩啦，即係你唔係話拍咗片一定要擺上網㗎嘛，即係拍咗自己去自己睇係啦。其實佢反覆睇，佢自己都有個學習喺度嘅。咁仲有一啲小朋友咧。真係把口叫都唔開嘅，真係唔講嘅。咁咧其實我會鼓勵家長用頭先嗰種方法，即係鼓勵佢玩一啲玩具，透過玩具。其實玩具咧係讓小朋友去 relax 嘅。可能大家有聽嗰樣嘢叫遊戲治療，係啦。點解可以遊戲可以治療咧？就係因為喺玩嘅時候咧，其實小朋友係好放鬆嘅，佢係比較願意去講嘢嘅。咁咧，當小朋友你俾啲玩具佢玩就唔好係嗰啲即係電腦遊戲啊嗰啲。電腦遊戲都得，但係你要揀。
但係最好咧係啲好實體嘅玩具。咁當佢玩緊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引領佢去傾下偈。咁佢個人比較放鬆嘅時候咧，同佢講一啲佢玩緊嘅時候，佢梗係對嗰樣嘢有興趣㗎啦。咁然之後引領佢講一啲同嗰樣玩嘅嘢相關嘅，慢慢去習慣咗一個傾講咧。咁你又可以用翻嗰一招啦，拍低佢啦，拍低佢，然之後俾佢自己睇翻。你講得好好啊！其實小朋友佢其實信心一嚟咧，佢就 OK 㗎啦。你講得好好，咁佢就會繼續去做咁樣，可以試下。即係講緊都拍片咧，好緊張㗎嘛，因為唔好話個細路仔，個家長自己首先緊張咗先。你一定要做到呢個，哇！你呢一剔做得唔好，你再做。哇！啲 rehearsal 100次咁樣先至講一段嘢咁樣。其實最弊就係咁樣。坦白講，舉個例啦。如果我哋而家喺度大家傾偈，導演不停 I cut， 我哋自己都會好緊張，係咪？即係就係會咁樣樣。我記得咧以前咧，我同阿樂兄咧就有個共同嘅興趣嘅，就係 martial arts 啊，我武術嚇，我係跆拳道，佢係空手道，係咪？咁啊，我以前咧學跆拳道嘅時候咧，我記得咧就係有啲師兄弟咧啲動作做錯，一做錯咧，阿師傅就嗌人咧。唔係咁樣啊！咁佢就越做就越論盡，即係人就係咁樣樣。所以咧，我自己教我自己小朋友，或者我同老師相處都係嘅。通常我都好 aware， 即係唔係100%啦，坦白講。但係通常我都好 aware， 見到有嘢錯唔好即刻出聲。係啦，俾佢順利完成咗佢先。呢個講緊平時日常，即係你日常要習慣咗係唔好即刻出聲，俾佢完成咗佢先。等到適當嘅時候。佢嘅 mood OK， 心情靚嚇，佢 ready 聽你講嘅時候，輕描淡寫同佢講，其實你今日都呢樣嘢都做得幾好喎，你仲想做得好啲啊？我見到你嗰個位咧，其實咧可以咁。其實小朋友佢會記得嘅，佢下次佢會做，或者睇到人哋做得好嘅嘢，你覺唔覺得佢呢度好似做得幾好？你覺得佢點樣好啊？小朋友自己講翻出嚟，我覺得佢咁樣好啊，不如我哋下次又學下咁樣。其實用呢一啲方法咧就。佢會嚟得好自然。你調翻轉頭，大人都係。如果你做錯嘢，老闆就係同你講錯，你就好驚自己即係錯嘢。但係如果呢排做得幾好喎，喂，你其實咧，如果你呢度咧咁做一做，喂，可能仲可以再好啲喎，喂，試下啊咁樣，咁又成件事就唔同。所以我諗我哋做大人咧，最緊要就係我哋可以沉得住氣自己 EQ 要高啲啦，即係唔好見到即係我哋，因為我哋係即係愛子心切啊。即係好想佢做得好，所以即係少不免就係會即係好快就介入，但係可以停一停，等一等。要介入，但係唔係即刻介入，揀個時間。咁其實咧小朋友就會做得好啲。咁同埋咧，其實我哋自己因為我哋學校上年嘅停課期間都做咗一輪 Zoom 嘅面試。咁我哋就發覺咧有陣時咧家長喺側邊咧太多嘅提示啦，其實反而令到小朋友好緊張。佢究竟佢自己繼續思考啊，定係聽你講嘢好啲咧？係咪？咁所以咧，其實我覺得可以事前 prepare 咗小朋友 ready 啦，俾信心佢，加油！爸爸媽媽特別支持你就夠啦。佢到時佢嗰個面試好定唔好，就讓佢發生就完了。其實學校都好體諒、好了解，因為學校都唔會淨係睇你嗰條片就去定呢個小朋友得定唔得，佢仲會睇其他參考資料㗎嘛。如果學校都覺得其實你小朋友嗰個即係整體嘅都係好配合間學校嗰個想要嘅小朋友，其實學校係會再諗辦法去了解你嘅小朋友，即係唔需要話太過擔心。反而如果家長係hands off 一啲，其實學校真係去了解多你嘅小朋友一啲，反而咧勝算機會高啲。好啦，但係咧，我真係要問啦，我想問，咁正啦，咁好想小朋友讀呢間學校啦，咁喺你嚟講啊，小朋友真係要面試，無論你話實體好定係網上都好啦，咁有冇啲咩面試嘅 tips？真係哇，一定要記住呢2-3個 point 㗎啦，一定要做，或者2-3個 point 一定唔好做啦，咁可唔可以即係？我覺得好樂意分享嘅，因為其實我都希望家長唔好太過為咗揾學校，即係為咗要小朋友考入學校而好大嘅壓力啦。講清楚俾大家聽，讓大家心裏有數，呢個係我覺得係好好嘅事啦。我諗咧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而家因為個疫情都未係好穩定。咁未知道最後會用咩形式嚟面試，咁我最唔希望係要 Zoom，即係我哋一定唔會叫家長拍片㗎啦。咁但係如果疫情唔 OK 咧，咁我哋會用翻 Zoom 嘅。咁但係我覺得呢個都係對家長同小朋友都係大壓力嘅。咁其實用翻嗰個實體嘅面見咧，呢個係最自然，因為其實我哋都好刻意營造一個好輕鬆嘅環境。
最緊要家長配合啦。如果家長令到小朋友緊張就另一回事啦。我哋好刻意營造到入到課室好輕鬆嘅環境，讓小朋友咧係真係可以發揮到自己嘅。咁呢個係對小朋友嚟講係最好嘅、最理想嘅一個嘅面試嘅環境嚟嘅。咁所以如果可以嘅話，我哋希望做翻個實體嘅面試。咁如果真係做實體嘅面試咧，咁小朋友入到個課室之後咧，其實佢會進行一連串嘅活動嘅，有動嘅，有靜嘅，有小組嘅，有個人嘅，以至到唔同嘅特質嘅小朋友咧，佢都有發揮自己嘅機會嘅。咁亦都有學術啦，有非學術啦，有遊戲啦等等啦咁樣樣。咁因為我哋學校係一間英文學校啦，係一間全英授課嘅學校啦，不論係中文唔係啦，中文嘅英文拼音嘅照嚟咯，係拼音係都係拼音為主係啦。咁英文啦、數學啦、常識科我哋係叫主題科嘅，因為我哋將個常識科分開咗做幾個嘅唔同嘅 program。咁個總嘅時數係多過一般學校上常識科嘅課堂嘅。咁但係最大份嗰份咧就係一個叫主題科啦，學 science 嗰方面嘅嘢嘅。咁IT 啦、音樂啦、體育啦、視藝啦，全部都係用英文教嘅嚇。咁所以小朋友一定要有一定嘅英文嘅能力咁樣樣。咁我哋嘅面試會用英文、廣東話同埋普通話都進行，但係唔會因為一個小朋友唔識普通話而唔收佢，亦都唔會因為一個小朋友唔識廣東話而唔收佢。但係英文我哋係睇得重嘅，係啦，因為我哋都想小朋友即係有一定嘅readiness 啦，個準備度啦，先至可以喺度學習啦。咁除此之外咧，就係佢能唔能夠聽到指示，跟住指示去做。因為其實你入到嚟係要做好多嘅 task。咁如果你係唔能夠跟到個 task，變咗你就發揮唔到啊。咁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即係小朋友要能夠可以根據指示做。咁老師唔會特登難你嘅，唔會特登覺得好快，因為只講一次㗎咋，嚟聽住啦，唔聽就咩？即係我哋唔會特登製造壓力同埋緊張氣氛。我就希望喺個最自然嘅情況之下，平時你返學老師係點樣俾指示你嘅，咁我哋老師就係咁樣俾指示啦，咁樣樣。咁仲有一樣嘢就係個群性，即係同其他小朋友一齊相處嘅時候，佢自己嘅價值觀啦，佢嗰個品格啦係點樣樣啦。咁呢個我哋都好重視嘅。咁有啲咩一定唔好做咧？咁樣嚇。咁我諗家長身教好緊要咯，即係其實小朋友係會模仿家長嘅一言一行啦。我哋嘅信念，我哋嘅價值觀，其實你唔使話俾小朋友聽。其實咧，我咧就覺得咧，愛係好重要嘅。不斷將愛擺喺後邊咁樣。你不斷咁你擺後邊，要有同理心同埋禮貌。係啦，但係你嘅小朋友可以係一啲都冇愛，一啲都冇同理心，一啲都冇禮貌。點解？因為我哋冇喺平日嘅表現到出嚟俾佢睇，究竟呢啲喺行為上邊係點做嘅。咁所以講係冇用，家長自己身教咧，嗰個係最真實嘅。所以咧。家長如果係想小朋友有良好品德咧，首先家長自己真係要規範自己啦嚇，即係日常同人相處啊點樣？有啲家長以為我有教佢3個 magic words 㗎嚇 ，thank you 啊 ，please 啊，sorry 啊，咁成日都掛喺口上邊㗎，但係對唔住嗰啲唔係叫做有禮貌。你個小朋友刻意咗嘛去撞人，然之後 sorry， 係咪？好典型啊！你呢個，因為我細個可能係咁。即係要真係身教咯。我諗呢個係好緊要，即係一定唔好做就係唔好我哋講一套就做一套。咁其次就係我覺得真係唔好俾小朋友好大壓力咯。即係你聽日去面試，你今晚又講呢樣又嗰樣，不停提你記住啊，你記住咩咩咩啊咁樣。你反而真係提早少少準備，咁可能早兩日已經準備好啦。咁然之後就幫小朋友，當然你冇帶佢玩到個心都創晒咁樣啦嚇，咁一個好規律嘅生活嚇，然之後去到學校門口，加油支持你，我知道你一定可以做得到嘅。咁就其實已經好好啦。小朋友其實最需要你信任佢。OK，就算佢真係出嚟話俾你聽，頭先我有幾題咧，老師問我唔識啊，咁你都要笑住口，都係要鼓勵佢。唔緊要㗎，我知道咧，老師咧唔係淨係靠嗰幾條問題收學生嘅，佢係會睇到你其他各方面嘅表現嘅。放心，我哋加油俾心機，做好自己就得㗎啦。通常唔係咁嘅，通常係啲家長問咩，識唔識啊？呢個都好 common 嘅，係啊，呢個都係呢個都係要注意嘅，事實上都係要注意嘅，即係因為其實好多家長都唔係淨係報一間學校嘅。我聽到啲家長就係起跳10間。正常啦，而家直至私立，係啊，我仲未開始，你唔好講呢啲嘢。咁翻轉頭啦，你最想收邊啲學生？係我自己我希望學校裏邊係多樣性嘅，即係有活潑嘅學生，有靜嘅學生，
有鬼靈精怪嘅學生嚇，有好正經學生。我喜歡學校有多元性嘅，但係咧頭先講嘅幾樣英文要有一定嘅水平，能夠可以即係我呢個教學嘅環境能夠即係令到佢 benefit 啦，可以獲益啦嚇，呢個好緊要啦。佢嘅價值觀。佢嘅行為舉止嚇，呢個都係好緊要嘅。咁我諗，我哋希望啲學生係收放自如啊，好似我咁樣，好百厭又得，好正經又得。咁我哋學生都係有呢個特質嘅，即係外邊嘅團體嚟到舉辦一啲活動啊咁樣，佢哋會係話，你啲學生哇好投入啊，即係可以起晒身啦。但係咧數3聲就全部翻原位㗎啦，靜晒咁樣。咁我哋係想學生係可以動靜皆宜。好呢個升學專家嘅問題啦，跟住就有冇邊3題咧？你係問得最多嘅，即係面試嘅題目。好，哇！呢個好尖鋭啊。係啊，要俾嘅貼士嚟㗎。好嗱，第一個一定會問一啲你日常生活喺屋企同爹哋媽咪嘅嗰個交往嘅問題有啲咩做？可以好多樣化嘅嚇，不過嗰個 scope 咧就係一定會問到一啲你平時喺屋企，但係咧家長又要注意咧，唔好俾 model answer 小朋友，因為其實一聽就知㗎啦。上個面試班一聽就知㗎。係啊，咩唔識答就閱讀啊。係啦，咁第二樣嘢都係啦，會問下小朋友佢自己平時中意做啲咩啦嚇，呢個總係會嘅，因為打開話匣子咧，就即係從小朋友感興趣嘅事情係比較容易打開呢個話匣子嘅，所以呢個都係必問嘅問題。咁第3個比較 common 會問嘅問題咧，就係小朋友喺佢幼稚園嘅生活會係點啦。咁而家就疫情啦，咁但係都唔緊要，都可以問到嘅，即係小朋友究竟佢喺學習嘅嗰個生活係點樣樣咧？咁呢啲其實係冇得 model answer 嘅，即係我哋係一聽就會知道嚇小朋友係佢個學習生活係過成點樣樣嘅。咁就算佢話媽咪爸爸日日都俾練習我做，都冇問題，都係佢真實嘅答案。佢話我日日喺屋企睇電視睇 YouTube 都冇問題，都係個真實嘅答案。我哋唔會因為一條問題佢咁樣答就決定唔收佢或者唔收佢。咁所以都請家長放心咯。咁同埋有一樣嘢就係咧，個家長都一定最後會問，其實今日考咗啲咩啊？老師問咗啲咩啊？呢個真係會問。咁有陣時咧，小朋友係好有創意嘅，佢哋會將我哋啲問題咧係完全咧係改頭換面咧，然後就話自己識答啦，話自己識答啦嚇，或者話俾家長聽啦嚇，令到家長問呢啲咁樣啦。我試過我女喺間校 interview 出嚟，佢話老師俾咗份卷我，係乜嘢問題都冇嘅，張紙上面乜嘢都冇嘅，然之後叫我圈個答案啊。跟住其實你有冇揾到個真相咧？真相就係老師其實佢喺度揭緊嘅時候，老師就喺度講咯，咁佢冇聽到。最有創意嘅答案咧，跟住答咗一個咧，幾好啊！都答咗啲意想不到嘅嘢咧，真係。唉，真好笑。咁就係第一就唔好一下子信晒小朋友先，即係未必真係咁樣嘅。第二樣嘢咧就係咧，如果就算佢話俾你聽好難都好，其實學校間學都係，佢唔會係收要識答晒嘅小朋友嘅。其實係啊，其實我哋喺個面試嘅過程，其實睇緊小朋友嘅各方面嘅能力，包括面對住一啲佢真係冇晒頭緒嘅嘢嘅時候，佢反應會點咧？其實可能睇嘅唔係佢啱唔啱個答案，係睇佢有冇能力。放棄啦。係啦，佢係咪真係會嘗試去作答咁樣樣？咁所以家長唔需要太擔心咯。就算有10條唔識答又如何咧？佢仍然一個健康快樂嘅小朋友，仍然都係你嘅仔女，仍然都咁愛佢啊嘛，係咪？好啱啊！咦，咁呢間學校有冇政治色彩嘅咧？其實成日都俾人覺得係。哇！你呢個問題真係非常之好啊！真係，我都想講好耐。即係我諗傳統上香港人一聽到即係福建呢個辦學團體，可能即刻就諗起內地啦嚇，即刻諗起我自己嚟咗呢個辦學團體工作幾年啦，我其實完全感受唔到有任何要求喺學校有任何嘅政治灌輸嘅，一啲都冇嚇。我嘅校董會，我嘅上級係完全冇講過呢啲。咁但係即係我自己對我覺得政治咧同埋國家認同係要分開嚟睇嘅。政治好複雜，我真係唔識嚇。我哋亦都唔會俾小朋友喺學校裏邊去接觸政治，因為我自己係好渴望一個愉快嘅童年嚇，俾每一個小朋友。我自己成日喺度諗啦，即係人類咧係一個群居動物啦嚇，原始人咁一堆動物咁樣喺度走埋一齊。其實佢最開始嘅時候，佢都係為咗維護大家
自己個利益而走埋一齊咁，即係一堆人嚟嘅啫嘛。而演變到後來，即係呢個群體越嚟越大，多咗好多規則規律，你變成一個國家。其實國家我自己嘅概念啊，就係一班人你有共同嘅利益，咁呢班人一齊去維護呢啲利益，咁就係一個國家咯。即係我自己嘅諗，所以你人係冇辦法嘅，你走去深山度住咯，一係你如果你唔走去深山度住，你始終你都要喺個社會裏邊生活。你即係等於你喺間學校，你對學校有歸屬感，你翻緊呢個校，咁你就係呢個校嘅學生咯。咁我哋外表係黃皮膚、黑頭髮、黑眼睛。冇得改變嘅呢樣嘢，你去到天涯海角，人哋都認為你係一個中國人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個身份嘅認同係需要嘅，即係小朋友係需要知道佢國家啊，需要知道國旗國歌，所以我哋係會唱國歌，會升國旗，咁我覺得呢個好基本。譬如話了解下國家而家最新嘅發展啲科技點樣或者中美貿易戰中國咁樣出招美國咁出招，我覺得認識呢啲嘢係一個好平常嘅事。但係你話政治取向咧，會唔會話一定話中國就啱晒，咩都中國都無敵㗎啦？一定係美國衰晒，一定係邊個國家衰晒？絕對唔會。我哋呢間學校好多國籍嘅老師，數埋我諗都有10個國籍。我哋一樣喺度係大家互相尊重，係互相係一齊一個包容嘅環境，一齊去學習。咁我諗呢個係對小朋友嚟講係最好嘅教育。所以如果你問我呢個校會唔會好政治咧？我諗我可以好有信心咁話俾你聽，唔會唔會係政治化。但係會唔會有一個國家嘅教育咧？國情嘅教育咧係會有，但係嗰個國情教育咧，我諗係要係一個好啱小朋友嘅。真係佢對呢個世界認識有幫助嘅嗰種，而唔係話你一定要愛國你一定要喺一個國家好晒啫。我唔係呢一種。咁好多謝你啦，就唔好客氣我哋傾咁多偈啦。咁我哋咧跟住就即係可能要行下學校啦。我哋好啊，歡迎，我哋一齊行下。好啊，就咁啦，好，拜拜。拜拜。